嗱，啱先阿坤哥咧，真係唱嘢，正如咧就係阿吳生話齋，聽到意猶都出。我覺得意猶未盡都仲想聽噃。有機會隔多隻，坤哥仲會唱多隻俾我哋聽嘅。哇，咁就好啦！大家想唔想繼續期待坤哥啊？係啦，所以咧大家要俾啲耐性啦。咁啊當然咧，阿坤哥而家要換一換裝啦。咁啊呢個時候我哋唔冷搶，有時有啲靚曲咯喎。嚟緊呢隻咧就秦香蓮投府救雛。哦，咁秦香梗係出自秦香蓮嘅古仔啦，但係冇咗陳世美，咁呢個古仔講乜嘢嘅？李曉君啊？咁啊，嗱，我就唔中意劇透嘅。我覺得咧，如果想知道講乜嘢嘅話，就等我哋在座嘅所有嘅曲迷咧，靜心落嚟，慢慢聽啦。好嘛？我都要靜心聽下先。嗱，咁啊講到咧，以下落嚟嘅呢一首曲咧，獻唱咧就係阿林心玲小姐啦。咁我哋啱先亦都欣賞過佢嘅精彩演繹啦。咁今次同佢拍硬檔嘅呢一位咧，就係薛麗珍啊珍姐喎。我哋掌聲有請玲姐同珍姐為我哋精彩演繹，有請兩位。有請。
望穿不知禮數，我想受勞跪拜者，除非是長於我、老於我。皇姑說得好，小婦人只識長幼之分，不懂貴賤之別㗎。若論家禮，還是我大你小。今晚皇姑知書識禮如你，到底是誰個先貴呢？照我看來，都不如罷了。待人還是隨和些好，否則你自討蒙羞。哎呀！願
走。此間庭言因你而設，你又何須下途呢？王姑，湯日已驟然招待，你不要話我骨肉，雖知骨肉分離，但是人間之慘啊！還怨緣有，終在下金於抵受，而若女子怎能酬？寒夜秋深無限手，難道七人心不欺否？願連夫婿也擔憂，長夜何時得？明月流心照淚流。不斷雲也斷雲，不相思也相思，相思斷雲，雲成千千縷。
啦。